Hello，大家好，講下呂拔萃呢題題目啦。咁題目就話咧，y 等於4x 呢條直線就同呢個圓啦，就相交喺 A、B 嗰兩點，咁就要你求 A、B 嘅中間點。咁先講下個圖像意思先。個圖像咧就會係咁樣，有個圓，有條直線 A、B 咧就會相交啦，同 A、B。咁我哋要揾嘅咧就係 A、B 嘅 midpoint。OK，咁個答案係 in terms of k 嘅。好，咁我哋睇下個做法啦。知道咗呢個意思咧，嗱，我哋可以睇下啦。如果 A 嘅 x 坐標係 alpha 啦，B 嘅 x 坐標係 beta。OK，咁 midpoint 咧，大家應該記得啦，就係 alpha 加 beta over 2，得唔得？大家記住呢一個啦，一陣我哋會用到呢個關係。好，刪咗幅圖先，我哋睇下計數嗰方面啦。OK，將 y 等於4x 代入去啦，我哋好快睇下會出到啲咩咯。y 等於4x 擺落去，做到呢個啦，然之後17x 二次，sorry 呢個應該係幾多啊？12x 啊，抄錯咗，加17x 加 k 等於0。好啦，頭先我哋講咗啦 ，m 嘅 x 坐標咧，其實就係 sum of root 除2啊嘛。即係 A 嘅 x 坐標加 B 嘅 x 坐標再除翻2。好，咁大家記得啦，sum of root 條式咧就係負 B over A，負 B over A 再 over 2，sorry 再 over 2。咁原來最後答案咧就係負1/2啦。